咪逆漏咗我哋嘅嘛？那你就切上咗。我哋冇譯到出嚟㗎，係咪？個中文嗰度。咁再落去咧，見到咧第8頁咧，見到有個療悲托出當見啦。咁呢一段咧，其實可能係冇特別譯出嚟嘅。呢度講咩咧？就係講佢嗰個少林金剛個頭髮咧，就有個髻嘅，幾層嘅髻嘅，一層一層嘅髻喺度嘅。呢個髻上邊咧，就有一個如意寶珠嘅。呢個如意寶珠係代表咩咧？我哋要祈求呢個咁嘅本尊賜我哋嘅成就噶嘛，我哋嘅悉地所謂嘅成就。呢個如意寶珠咧就係賜予能夠所有眾生嘅欲求嘅。因為另外睇到呢一講嘅法照裏邊啦，喺個少林金剛頭頂上邊啦，有半個月喺度嘅，就係呢個法本所講啦，半月為頂飾嘅，有半個月亮喺度嘅，你睇唔睇到啊？呢個法照喺度，喺佢嘅頭頂嘅，喺個髻嘅頭頂上面嗰個飾物嘅，好細個半個月彎月喺度嘅。呢半個彎月代表咩咧？係菩提心未能捨棄嘅，即係未曾捨棄過菩提心嘅。真係到適當呢種嘅真係真正不得年紀，真係專門切把大關於個。然後男的都打左起打左肩啦，真係打到怕有用嘢把左右的是吧？有用幾天把一男但有用嘢把上啦，特別破壞咗的，真係打到啲真係可能把真係在大關係就真係真係特別破壞嘅吧？真的這樣真的男的真的好嘅。那是。咁呢個咧，所謂嘅菩提心咧，就係喺而家做唔係我哋一般嘅有啲解釋嘅。咁我哋依家睇到啦，呢一個5嘅本尊啦，就係一個父身個女身嘅係嘛，一個父一個母身嘅。呢個世人間咧，父母嘅身咧，我哋咧呢個明點咧就會流失嘅。呢個月亮係代表咩？就係我哋嘅菩提心嘅明點咧，係未遺失過嘅。係象徵我哋冇遺失過我哋嘅明點嘅，因為呢個唔係世間嘅一個世間嘅男女嚟㗎。呢多幾見到大嘅法會現到真實，呢多幾大見下到被見下啦說法，冇冇有嘅，這當真係大路往啦大上八個現到咁另外咧就好多嘅金剛嘅莊嚴啦，同埋一個虎皮嘅，呢個法照裏邊咧就好清楚睇到嘅。真係天崩石破先能啲石破咧，天崩石破啦。天崩石破嘅七路嘅石破咧，真係起來下嚟。真係天崩石破，祖母加過，爹加過，祖母媽過，小蘭拿過，挑選講過，七路嘅講。咁繼續睇呢個法本嘅第9頁啦。咁因佢嘅本尊嘅我哋手指啊，咁因為呢個講嘅手指咧就係講喺外邊嘅手掌嘅外邊嘅手指嘅顏色，裏邊有冇特別顏色㗎？喺外邊嘅，外邊嗰個顏色咧，第一個手指公啦，大拇指咧就係黃色嘅，跟住食指就係白色，中指就係紅色嘅，無名指係黑色啦，咁最後尾嘅尾指咧就係綠色嘅。第真係，其他嘅打具體性嘅存嘅，具體性啦，然後發展啦，就教育平安到位啦，真係你就把我們個，把它下我們搞個，真係做事個弄嘛個長成規劃哇，你最後呢啲嘛嚟看看有嘞。最後嘅真係下我們當我們破解馬步咧，錄嘅時候將啲加入嚟，真係成到最後嘅真係睇到嘅東西。咁一般嚟講啦，呢啲咁嘅顏色啦，我哋有5種色啊，咁樣就
喺呢個一般嘅密宗講啦，就係、我哋嘅五方佛係代表五方佛嘅話咧，就係、東方嘅時候咧係白色啦，或者係中間藍色嘅，前面東方係白色嘅。咁呢個南方咧就係黃色，呢個西方咧就係紅色嘅，而呢個北方咧就係綠色嘅。但喺獅靈金剛咧有啲唔同嘅，獅靈金剛嘅東方前邊咧就係藍色嘅，而喺佢嘅呢個南方咧就係紅色嘅。喺個咁嘅後呢個咁嘅西方咧就係黃色嘅，咁喺個北方咧就係白色嘅。佢個顏色唔同嘅4個方位。呢個書嗰個法本嗰個彈性倒轉咗嘅，即係印反咗嘅。你睇啲就話點樣出嘅？你睇先啦，你邊度有點樣？咁你哋咧就呢個代表亦都係代表五方佛嘅呢一個你哋唔好照呢個反音轉係啱嘅，個顏色相反。多謝。好，點我數？點我數？嗰份啱嘅條件，啱嘅點解？啱嘅就佢唔係錯咗，因為你影嗰上咧係喺嗰個料嘅頂上面影嘅。啱嘅快送嘅喎，因為咧佢唔係嗰個底片錯咗，因為個火嗰個轉嗰個方法係啱嘅。咁其實應該係喺個天係啦，咁你拎咗嚟變咗倒轉嘅，係啦，你幾欣賞？冇錯。天光馬係呢個嘢，你哋做法做乜嘢？如果紅色呢個法本咧，呢個係啱嘅，呢一個呢個正確嘅呢個。我哋有啲叫亂啊，呢個代表咧就係五方佛嘅。但如果話咧세부대단 뭐야 다 대체라 되네 차수로는 특히 채워 당고 나고 니범하고 숨바까고라도 특히 채워서는 되는 게 이咁跟住再睇呢個法本嘅第9頁後邊嗰兩句嘅，咁一睇到個中文嗰度咧叫手指節嘅嚇，呢個手指節係指咩咧？頭先講個手掌嘅外邊顏色啦，呢係講裏邊嘅顏色一節節嘅。咁因為呢個手嘅，你睇到啊？資料係唱啲納貝啦，咁樣最下邊嗰節咧就係黑色嘅，再上去中間度咧就係紅色嘅，咁樣再頂嗰層咧就係白色嘅。我哋有3節嘅，黑、紅、白咁樣。我記得顧松圖，呢3個代表咩咧？就係、我哋嘅身語意代表佛嘅身語意。咁樣最下邊咧就係、我哋嘅意啦，跟住就係語，跟住就係身嘅。얘네 돌지sembe 우진징 얘네 다 얘야 파소소라 야와릭 링가데 얘네 마다마다 여러 링가 다 단데디 되게 콜로데 얘네 릭 돌지 릭 탐지 용수도 바데 돌지 릭 얘네 되게 콜로라 릭 용수도 바다 되게 저라 되게 돌지 릭咁跟住講到我哋大面積嗰啲多嘅話，多啲什麼？咁樣第10頁啦，第2句啦，我睇到金剛薩多為頂嚴嘅。呢個點解係金剛薩多咧？咁一般嚟講，我哋嘅密宗有5方法啦，有5方法有5部嘅，5個部族嘅。咁所有呢5個部族咧，都被咧金剛薩多咧總攝嘅。咁由於咧呢個獅靈金剛啊係一切嘅法嘅總攝嚟嘅，所以佢屬於咧就係金剛薩多呢個部族金剛族嘅。咁第一個金剛薩多咧就係藍色嘅，就係不動不動如來嗰個色嚟嘅，藍色嘅。
근데 맨날 제레식이나 제레식이 우토로 봐면 봐. 근데 제레식이 근데 뱀마게 인식을 고거네. 단자지 또 콜로지 근데 리타지 도시세마 인도 리트 도시세마 인식을 도시 呢一個咧就係佢嘅部主啦，屬於金剛部嘅部主嚟噶。咁咧就好似啦觀音菩薩為例啦，佢本身咧就係佢嘅上面嘅頭頂咧就係阿彌陀佛嚟嘅，佢屬於蓮花部嘅，蓮花部嘅部主咧就係阿彌陀佛。मेरे खाता ना ये ना शुभा वोस देने को मेरे खाता था मेरे खाता ना तो ये शुभा वोस ना देने तेरा सोरेता इसी ना ये देने बाबा केन अगर तो समझे ना दूंगा केन दूंगा याना तो चार में याना शेदा वाला सो बातें बजारा बा 다들 다발에 이거를 먼저 되는데 누군가지 도사지 빼마르게 다발 되네 빼마르게 차 시단이 도저히 차 근데 다 디모트 되네 제가 나버는데 대시 되어지고 있다 나서가 되게 잘했는데 되네 이 생각이 있네 바르스나 이 생각이다 라시 이 생각이 되네 수 되네 이 생각 필요하다 이 생각 계획이 들어가原有冇話騰隻都關聲嘅意思係點？咁跟住啊，第三句嗰度咧就係安住於五色嘅火山嘅中央嘅。呢、個五色嘅火山咧就好似發照後邊啦，我見到五種色嘅個火，呢、個火嘅一個後邊嘅配光啊，火嚟嘅係五色嘅火嚟嘅。呢、個五種嘅色咧就代表我哋嘅五種嘅智慧嘅五方，我哋五種嘅智慧嘅。因為喺我哋嘅凡夫境界嘅時候咧，我哋有五毒啦。當我哋呢啲五毒嘅時候，完全係清淨燒光嘅時候咧，就變咗咧五種嘅智慧㗎。呢五種智慧好似我哋嘅貪心嘅心咧，就變咗啦一個紅色嘅一個火啊。咁跟住我哋個憎恨咧，又會變咗嘅。咁貪嗔痴嘅所謂就變咗五種嘅五方佛嘅五字嘅。人來區別那作用不做什麼些強烈健順吧，人來區別那作用不做什麼用什麼來多，一些人強烈健順，他要來健順有一些種都是那個吧，這裡幾乎上最關鍵吧，有冇區別？咁跟住咧就觀修一個佛母啦，佛母咧就係一面二臂咧有三隻眼嘅。呢個佛父咧亦都同樣有三隻眼啦。呢個佛母係揸住一把彎刀啦，同埋咧揸住一個爐氣嘅。咧，那所以我們現在到叫一五啦，但有五有了吧？有些真的那所以我們現在有他們這個在對對我用不着一些，他们就觉得我那时候用就，现在教要看了吧？那去弄我。那时候用现在他用啊，他们就觉得我影响了。哦，那是。呢個咧藏文。中文冇譯到出嚟嘅嚇，呢1、2、3第4句嚇，咁我睇到中文嗰度咧，擁抱佛母啊，見到天日天裏面寫住嘅。呢、個擁抱佛母咧，本身藏文個佛母嗰個前邊仲有2個字嘅，就係、種種嘅佛母啊，呢個種種嘅佛母。呢、個種種嘅佛母咧係咩咧？就係、眾多意思嚟㗎，其實係一個嚟㗎，就係佢集合其他嘅五方佛嘅佛母被佢所攝嘅。即係攝合為一個嘅佛母嘅。呢個藏文裏邊咧有個藏文嘅納速，你哋睇唔睇到英文啊 ？NAOTSOK 納速，呢個係種種意思。翁係個母嘅意思嚟嘅，納速翁嚇，納速翁就係一個種種集合嘅母嚟嘅，就係、五方佛佛母咧所集合一個母一個佛母出嚟嘅。
人家几乎的出版什么是呢？他用了也放了几乎的用了出版，其他的帮的到处也会有是吧？我那现在真的是有嘛的，真的是有的。也讲也真的是有的，真的是。搞好了，那从业这种的几乎都没啥。那现在他常常嘛，他自己说个嘢，他对他看过嘛吧？那个是啥个？咁跟住咧，呢、個第10月嘅第尾2個句啦，呢個持住一個啦刀，一個月刀啦，同埋呢個勞氣嘅，咁樣咧就係、擁抱住呢個佛父嘅。咁我哋呢個咁嘅法照啦，咁樣睇到啦，呢一個咁嘅黃色嘅佛母啦，嗰、個咁嘅月刀同埋嗰個頭蓋咧揸住嘅時候咧，沙咁樣拱起嘅。咁其實就唔係咁樣嘅，佢應該係攬住咧嗰個佛父嘅。啊，係啦，係下邊係一個套勞氣啦，上邊一把刀嚟嘅，啱啱喺嗰個佛父嘅頸後邊咁樣嘅，啊，即係擁抱住佢嘅。咁因為咧畫畫嗰啲人咧未必知道法本嘅內容嘅，所以佢就咁畫咗出嚟。我們我就估計我們這個情形，那時候估計的南方嘛的吧，這個你談到這。ဒီတော့ကျေမဒီဖာလာပဲကွန်ပျူတာကြီးတွေဖာတော့ဒီကိုဆွဲချတော့တယ်။ဝန်နဲ့အဲ့ဒါသိချင်ပါလေ။ဒီကိုကဖာစင်တဲ့စာတွေကွန်ပျူတာဖာလေကိုလာတယ်။ဒီနေပါလေတာကို။ကျောင်းတဲ့ရောဒီချာတော့ဆော့ဖ်ဝဲ။咁以前有冇咩意思啊？咁以前咧就係喇嘛扎師佢哋修行嘅時候咧，西個禪人金剛嘅時候咧。咁樣咧有一個即係啱啱唔係佛教徒嘅人啦，佢就用電腦啦，將嗰個本身係比較繁複嘅嗰個獅輪金剛咧，嗰啲左右隔離嗰啲咁嘅手啊，好多手噶嘛，就用電腦去散除晒佢哋，咁樣剩咗咧就變咗一面二臂啦。因為嗰時因為冇一個好嘅一個底本啊，佢哋唔知咧，佢哋只能夠用呢啲技術去做，所以出嚟效果咁樣講。咁佢哋開個嘢咩技術啊？如果你哋電腦好咧，就會應該做得好啲啊。那是，就把小业供运讲要了就是话是的，要了就是的。人家要了就他现在这了，他要的用你有个精神的，人家几天给那我这我真的跑到模拟那个可以嘛的。咁我哋啦，另外咧睇到啦，我哋依家係一個佛父同埋佛母啦，係互相擁抱啦。咁我哋咧唔應該有個世俗嘅眼光去睇呢啲嘢㗎。你剛剛你就是那個他媽等到去相當，同我哋做啲白色或者摸啲，你做啲白色出去嘅話，你在下面真係真係拍出去嘅，等到這來看看過嚟呢，真係。他也要的社會差，用的東北差的多了，真係腦中水住了多了，因為我哋唔可以用一般嘅世俗人嘅眼光去睇呢個佛父佛母㗎。咁因為頭先之前所講啦，我哋修行啦，最主要呢個密宗嘅修行啊，所以身體徹底啦，就係要消除我哋嘅輪迴嘅習氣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應該係點樣代表咧？就係嗰個佛父咧，代表我哋嘅名分嘅，而嗰個佛母咧代表空分嘅，佢哋嘅互相擁抱嘅時候咧，代表啲咩？就係明空相混嘅。但係咧，大部被對下了下回，對吧？對下了對下咧，調啊，企位錯咗話，啲收話調啊啲收話，但調啊啲我搞唔到，當然調啊我主要嘛，啲東嘛，你啦對下回。真的真的人真的写到了这张讲，定我讲那说我真的真的他们那那行动马出吧，真的真到過啦，但第一真定咗嚟。咁依家我哋嘅一般嘅世人啊，呢、個其實係一個譬喻嚟演現出嚟嘅一個示現，呢個示現嚟嘅。咁當我見到呢啲咁嘅示現嘅圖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生起一個貪欲嘅。
如果身體貪欲嘅話咧，我哋自然咧個心咧有一種樂嘅受嘅。呢種嘅樂嘅受嘅話咧，如果我哋能夠咧了知到樂受嘅本質係不實嘅話咧，我哋咧就先有一個嘅空性嘅睇法啦。咁就係顯然而空嘅。这读过了都想了，这记下过呢，这参谋了，这你们记得了哦，但写当就哪说呢？如果写当就哪呢？白么是给写当说我修吃不教的，这是吧？是吧？这写当说的我了大用的，写当说这我那搞不多，但那你要嘛的，要嘛的。这没法的干的是那东北的，人家在东北以前，这能东中就，这东中这东中就。因為我哋身體個貪欲嘅時候咧，我哋個心咧有一種好強嘅明確喺度㗎，好明、好清，應該點講？好強烈嘅心態，好清晰嘅心嚟嘅。我哋身體有一種貪念或者憎恨嘅時候，我哋有一個好強嘅心，好清楚嘅。如果能夠清清楚楚呢個憎恨心咧係並非真實嘅話咧，我哋咧就自然咧明白空性嘅道理。如果明白空性嘅道理咧，我哋就明白呢個明同埋空嘅兩個相混嘅。人家在那其他的人们也是写当修吃不，我修吃不完了，把那么多写当干的是吧？说写了，米的写了写不出嘛是吧？这包括现在他们干什么？那这个人干这个搞，他是吧？人写当我打出嘛，真的也不行。咁樣我哋其實就大家都有啲體驗㗎，我哋大家都會發個脾氣㗎，或者真係個憎恨嘅心。當你個心好強嘅時候咧，我哋冇辦法消除，因為係一個心境嘅呈現嘅。但如果我哋能夠清清楚楚直接了解到呢個憎恨嘅本質的話咧，我哋就安住到一個本來嗰個空性裏面。其他是真的兩樣嘢嘅。啊，問你哋大家有冇呢種嘅經驗，即係發脾氣經驗？这里面是对下来，现在是对下全部改革了，当到现在他们干才了。但这个是把这我们打通了，东北向的打通了，真的因為我哋咧身體一個好強烈一個咁嘅呢個咁嘅貪心係憎恨心都好啦嘅時候咧，我哋會將我哋其餘嘅有啲嘅分別點咧，全部係遮蔽晒嘅。係單單地呢個，如果我再喺呢個上邊嘅呢個貪念嘅上面嘅本質上面認知到嘅話咧，我哋咧就空性嘅。人家題目當他到當啊，也就是多數出來的，老生也不馬上老生看嘛，你用幾個用嘅。咁樣跟住落去啦，我哋嗰個愚痴啦、無明嚟講咧，就冇之前嗰兩個咁強嘅。但我哋咧慢慢都會睇到嘅。但對上呢，寫當你出現咗嘅。咁樣相對之下咧，呢個咁嘅貪心同埋呢個憎恨心咧比較強嘅係。現在大同呢開始出現嘅是一樣嘅，但馬上呢真係捲起唔一樣。咁樣我哋咧，如果啦，我哋能夠真正去直觀到佢的話啦，咁樣呢啲咁嘅憎恨啊或者貪咧越大越好嘅。但係如果咧相對地咧，我哋唔能夠直觀到嘅話咧，亦都會產生一個好大嘅罪過嘅。也得，他要用嘅準備客觀上，他要用嘅準先嘅客觀上。咁樣我哋應該大家了解到啦，呢個我哋嘅本尊點解係一個雙運嘅身啊，佛母嘅身嘅，應該知道裏邊嘅內容啊。你明白不生啦，生下嘅但現在明白不嘅生下諗住嘅，如果諗住度假嘅生活嘅，因為生下諗住嘅生活嘅話，你問到呢邊咩事嘅特別要需要這個對啦。因為生活嘅講先係咪還冇我嘅睇到啦，真係當我老婆用嘅啲生活嚟問到，其他內在捐源生活都係啦。咁有好多人啊對金剛成個挑剔啦，認為密宗嗰個秘密咧就係一個錯誤嘅道路嚟㗎。咁樣其實咧密宗裏邊啊，佢嘅方法係非常之殊勝嘅。咁由於佢方法未人了解咧，所以佢咧睇唔係話佢有咩問題要秘密唔話得俾人聽，係因為佢呢啲嘅行為俾人誤解，佢先唔講俾人聽。질구 대체로 질구 차경의 견증은 다 함지 질구세나 나사 매바 다 용기를 다 나사 가요 말 여러 선담지도 하 질구세들은 이 질구세 전에 양간 등요에서나 러신 가임바 마베바 네로 가임바 때 네로기 때 가임바 때 말고
咁我哋睇到第11頁啦，有一個叫赤裸嘅。呢個赤裸咧，咁就講呢個赤裸嘅話咧，就係講我本尊啦，就冇着任何嘅衣物啦，赤裸咁樣嘅。但係呢個赤裸嘅字眼裏邊咧，係代表咧我哋嘅本性嘅，係我哋嘅實相，我哋嘅本性嘅赤裸，我哋顯露出嚟嘅。这叫了恰将那经不是呢？这个五经、明经、古经、小读、这个第二这个是经常有是吧？但是你写了冲整写不通的是吧？咁跟住5種嘅手印嘅顏色啦，就係指咩咧？就係佢嘅頭冠啦，同埋佢嘅手環啦、佢嘅腰帶啦，同埋頸環嘅，同埋我哋佢嘅呢個手腕嘅環嘅。咁樣呢度我哋呢幅相啦，就係睇得唔係好清晰嘅。呢就有5種佢嘅首飾啊、頭啊、耳環啊、頸環啊、腰環呢啲睇唔到啊。근데 지난 차이야의 루베겐 쭉 세요는데 단도 융라 남은다 요 말에. 나제 타와스는 나 그들은 말아 또 세라카스 그다시요. 융라 요 말에. 그 가서는데 내 쭉이래. 쭉이 지난 바로 좀 쭉이래. 지난에 타와데디가 요로 내가데 타와스 그래 세라카스 그래. 이 바로 심을 두고는 세랍이 바로 되신 말이에요. 좀 세랍 가서 융 소라기 뭐지 세랍 바로 심다. 동반이 이거라 되네 이大某個嘅下場。咁一般啦，其實呢啲咁嘅手印嘅顏色啦，即係呢啲嘅裝飾物啦，其實有6種嘅。呢6種裏邊咧，就代表6道嘅意思嚟嘅，即係6種嘅波羅蜜多嘅。點解呢度得5種咧？因為咧，佢擁抱住一個佛母，個佛母咧，由於佢本身係代表咧就係智慧嘅，智慧就係空性啊，佛母代表空性啊嘛，所以呢度係少咗一個嘅，變咗有5種嘅手印嘅顏色嘅。大地念大地等大地了，大真是呢，大方向。那个努不达台湾金巴斯，为了乌了努达乌了努不达因为乌了大人啊的乌了那个特康的人啊有的话，地上的道的这样的金巴金巴方金巴。算吧，算吧。咁樣啦，喺嗰個首先啊，就係佢嘅五佛冠上面咧，中間有一個頭飾嘅，呢個頭飾啊代表咧就係布施道嘅。人哋啱咗啦，大家知啦，真係那件啲水吧。咁樣耳環咧就代表咧呢個忍辱嘅波羅蜜多嘅。喇叭當剛過啦，啲其實你出生。呢個手環同埋腳環咧，就代表呢個戒波嘢波羅蜜多嘅。人哋大家嚟戒啦，當戒啦你有話，人第3天。咁佢嘅腰環啦同埋頸環啦嘅頸飾同埋腰飾啦，就係代表咧呢個禪定嘅波嘢波羅蜜多嘅。人哋啲有埋啲話用嚟嚟吧，啲咩都真係真係寫落去嘅。咁本身啊。佢個身上第6嗰種咧，就啱啱個交叉嘅喺佢身嗰個飾物嚟嘅。咁但係呢個冇嘅，因為係擁抱佛母嘅緣故。呢個係代表咧智慧波羅蜜多。你寫得慢咗有嚟，但係積聚得積嘅。呢仲有裏邊嘅各種嘅唔同嘅講法嘅。咁依家只係講一種嘅講法嘅啫。切主啊，我觉得这个嘛，这个呀，他们这个嘛，他什么？
因为第让人多的他们觉得肯定是多话的，新人了，真的到什么按照新的个经济对策。因為第11頁啦，第11頁嘅第2句啦，咁嘅英文嘅就叫 U 字嘅，啊，呢個護揸嘅，佢個 U 字嘅英文，啊，咁因為呢一個啦，一句裏邊啊半個計啦，就係話咩咧？就係佢咧呢個你睇到幅圖嘅，呢個有個計喺度嘅，有一半嘅頭髮咧就垂咗嚟嗰個肩膀度嘅，呢一半咧就係紮起咗嘅，呢代表咩？一半紮起咗嗰咧就表自利嘅。自利嘅方面嘅，因為我垂來嗰個咧就代表利他嘅。呢個亦就話第一就用呢個亦就話拿嗰個就話拿嗰個拿公就話拿公嘅個馬斯嘅話，呢個是個就話拿個是個真的都了行情过，上网了看过么？这个现在一直以那我把我们的这了挺好了，真的这个是。咁跟住落嚟咧，就係講嗰個額上邊啦，就係呢個佛父佛母兩尊啦。個額頂上邊咧有個唵字嘅，唵字係白色啦。咁咧後跟有個啊字紅色啦。咁一個心間咧有個空字藍色嘅。咁一個持間咧就有個呵字黃色嘅。咁樣喺跟住有個亨字呢個梵語嗰度個亨字嘅綠色嘅，咁有個卡字咧就係藍色嘅，就喺個密處嗰度嘅。咁一般嘅本尊嘅觀修啦，即係嗡嘛空3個字嘅，但係咧呢個司倫金剛咧就有5個字嘅。咁樣第12頁嗰個英文咧應該唔係 HAM 啊，應該 HANG 啊 HANG。我記得你要能來有嘛？這個包括下一層的，我覺得咁樣呢啲嘅做呢啲嘅字咧，就唔係喺個外邊嚟嘅，但係亦都唔喺裏邊，就係啱啱喺我哋嘅皮膚嗰層裏邊嗰層嚟嘅，即係肉同皮膚中間。但係實啦，真係睇起來真係我行條啊，真係這句話即係啲咁嘅我哋。咁跟住咧就念住我個咒啦，就係嗡啊吽破亨坑嘅。亦都唔係 HAM 啊 ，HAN 字亨，擘大口咯。但亨呢個係亨呢個兩個字都得係啦。呢個亨又得，或者亨又得，兩個字嚟。其他你問過去吽嘛啦吧，吽這個，就是但係現在啱啱你的吽這個，就是那吽嘛嚟咯，真係亨嘛，吽嚟啦，我哋知道，呢個這個因為咧以前咧就讀個吽字同個亨字咧都係擘大口嘅，但係有啲咧依家咧就讀咗個合埋口嘅吽亨，咁樣咧就但係睇嚟都至少話兩個都可以嘅。但如果說是落翻以前嘅字出嚟，咁樣可能咧就係唔同嘅地區嘅人啦，發嘅音唔同。你個諗住完全即係把它什麼事呢？你空嘅話，但是空嘅話，空嘅頂就，但是諗住完全即係呢，但係咧，諗住完全係呢個，即係呢呀，即係到，真係。咁跟住啦，我哋頭先講嗰個嗡啊，我之前講咗幾個咒字啦，新加個空字噶嘛，呢個空字裏邊咧就係有呢個嘅司倫金剛嘅種子字，我如果係十自在嘅個直譯，10種嘅自在嘅字啊，10個字啊嘛，就係喺度重疊，好似呢個圖畫一樣重疊嘅，一個個疊上去嘅。
這種嘢呢，我覺得，這是大老闆你有的是，看起也有的，跳馬拉瓦拉央，原來老闆是有的是跳馬拉瓦拉央，他寫給的呢哈跳馬拉瓦拉央。当你在过你的样，就是你了，这一样的了，你在做什么？要是说明样，啊，哦，一样，一样的嘛，一样吧？这一样的有，我家的，看了那是一样的。咁呢個關於四輪金剛嗰個咒啦，你哋睇住個法佢有好多唔同嘅練法嘅，咁應該係講兩種嘅練法嘅。咁有陣時咧，你哋睇個圖啦，藏文字啊，咁第一個字咧，嗡字嚟嗰個，你應該認得㗎，有冇認得嗡字？嗡字隔離有個咧。嗰個係亨字嚟嘅，亨字上邊嘅頭頂有個圈圈咁嘅嘢嘅，我叫納達嗰個字啊，有個圈圈嘅。咁呢陣時呢個咁嘅圈圈咧，佢有個音調嘅，佢個音調就係啊或者媽咁樣一個音調嚟嘅。有陣時佢拼咗落下邊最底個呀字嘅，呢個底下係呀字，拼音拼咗落個呀字度嘅。咁變咗咧，如果你將我個拼音拼咗落個呀字度嘅讀嘅話嘅時候咧，就唔係亨嘅，就變咗嗡哈啊，嗡哈咁樣讀落去啦啊，跟住啊卡瑪拉瓦呀音啊，即係佢個音字唔讀個呀字，佢個音字，跟住梭哈。但係如果你將嗰個咧，嗰個圈圈咧係拼落嗰個哈字度咧，就變咗就幾個就嗡亨卡瑪拉瓦拉呀梭哈。個呀字讀翻呀音嘅，但係如果你將嗰個圈圈咧拼落個呀字咧變咗音字咧，一個哈字咧變咗咧讀翻個哈字，就係個哈字同個音字嘅兩者啲關係啊！有陣時讀個哈，有陣時讀個亨，有陣時個音咧，有陣時嗰個呀字咧讀個呀，有陣時讀個音。但係你讀我睇到嘛？亨沙馬拉瓦拉馬魯嘅啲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我哋睇下呢個圖就知㗎啦。我哋有四輪金剛個圖喺度話，呢個正式個譯法咧應該叫做十種嘅自在嘅，十自在嘅圖嚟㗎。呢啲十自在圖啦，就係有陣時咧，我哋會後尾佢幾個字寫埋一齊嘅，有陣時咧會編織啊嘛，係由上邊讀落去嘅。有陣時咧就係由側邊讀過去嘅。所以變咗兩種嘅發音。你原來也不知道了吧？現在都什麼看不得什麼的了。其實講起來，我們這裡蒙古有這個國家做到蒙古是按照我說的那個咁樣啊，拉瑪薩斯手上有一個圖啦，就將呢個十種自在呢種嘅四輪金剛嘅字啦，就拆開咗嘅。啊，你睇下下邊有幾格藍色拆開咗嘅。呢個係電腦做嘅，拆開咗俾大家睇嘅。咁樣裏邊每個字都好多嘅內容嘅。有冇前面有個就是說，你前面有個就是說，今天我們現在給不是說比說是吧？今天講。現在來是賺錢啦，做呢啲現在個根本咧睇個領土咧係嘛，咁啦。如果你哋係實修嘅話啦，咁樣啊，呢個咧一陣中心或者會係做一個複印啦，一檔保存啦，咁樣呢個中心你哋去聯繫啦，同中心聯繫應該有嘅。我係呢個有少少概念咁嘅講真。呢個有個爹有呢個唔係拉瑪扎斯自己㗎，佢亦都唔知有呢啲咁嘅嘢資料㗎。
咁樣係一個嘅師兄啦，就俾拉瑪扎斯睇嘅。咁拉瑪扎斯睇咗之後咧，覺得俾大家睇一睇咧有個幫助嘅，就唔係自己本人嘅一份嘢。Ini dah ni bahasa berkala, ini cerang tu hanya malah kita tambah ni betul berkala, tambah di jelas sama tangga malah sih, tambah cilo ini kuda sama tangga, sekolah, kuda kandai ba, sama kandai ba, ini casur na, sekolah tambah jadi baca. Bila kuda tambah dia aku sertusun lah, ini nanti kita 이제는 내 조각이 되는 나쁘다 되는 나쁘지 지어지 되는 나쁘지 하고 시도는 되는 나쁘지 되는 것을 파출 내 겨워 주기와 세번째마다 주고피 되는 것을 좋아하게 또 되는 다시 시험을 시되는 신의 신속다 탐지하고 하는 그거다 이제 당공권력이 무슨 제시문서에 하고 지도를 구성되려고 얘는 나는 因為我哋啦喺啱啱學初修嘅時候咧，就唔使啦去首先做呢種嘅種子字嘅觀修嘅，應該按住一個嘅層次啦。首先就係去觀修呢個本尊嘅身上先嘅，佢嘅顏色啊，佢嘅造型啊，佢嘅飾物啊呢啲。咁首先觀修呢一個層次嘅，咁樣再去觀修嘅層次咧，就係佢嘅嗡啊、空啊呢啲五個字嘅有五個字嘅呢啲嘅觀修啦，同埋咧咁樣再進一個層次嘅時候咧，先去觀修咧我哋心間呢一個嘅咒輪嘅。當呢個咒輪做得好啦，呢個最後啲嘅咒輪做得好之後咧，就再去觀修啦，就係啦嗰個咒輪嘅放光。放光咧就係去供養十方諸佛同埋消除一切眾生六道嘅痛苦嘅。因為我哋咧就好似頭先之前所開始一樣啦，就要觀修咧呢啲咁嘅痛苦消除晒之後，呢業先淨化晒之後嘅，將外邊現起咗咧就係外內同埋根本嘅彈性嘅，就變咗成金剛外彈性、內彈性、內本來嘅彈性就顯現出嚟嘅。咁但係咧就一般嚟講，我哋開頭嘅時候咧學習咧觀修咧就唔使做呢個先嘅，應該係做咧就係本尊嗰個身上先嘅。呢尊下人就真係打他們還也不為是平安的天把就是的真的他真的他的那個的呀。두는 제거래스 얘는 근데 저거 야 누가 저 얘는 투베 되게 나다까지 한 캬기 나다지도 나타내야 되는 테마가 되는 또咁跟住就係第13頁嘅嗰度啦。呢最後咧本尊就發光融入本尊嘅身融入咗光明裏邊嘅。呢個時候我哋稱為咧就係收攝次第嘅。收攝你嘅時候，收攝嘅次第，呢個收攝次第咧，就係觀想啦。我哋之前嘅觀想嘅本尊咧，就化光，化光融合翻呢個種子字，種子字同埋一個亨字嘅。咁呢亨字咧上邊咧，嗰個圈圈咧，我哋嘅藏文叫納德嗰個字，就用喺個納德嗰度嘅，再由納德慢慢化光，就消失咗嘅。呢個最咁出嚟有我哋，但係做咁嚟。如果能夠啦，我哋能夠去咁樣觀修到嘅就幾好嘅。咁我哋呢個亦都稱為咧就係圓滿次第嘅。真做咁嚟有我咧，從那真啲我哋養養嘅真入疆用嚟嘛，係嘛？入疆啦，大家尊重佢老師啦。真他哋真。真就我們就把土港的現在新建的和馬路什麼嘢。咁跟住我哋咧就安住咗完之後啦，我哋就會出座，即係呢個做法完啦。完嘅時候咧，我哋又化分成本尊。但呢個本尊嘅時候咧，就單一個佛嘅父身嘅，即係得個佛父嘅啫，就冇佛母嘅，單一嘅佛父嘅身。咁呢個佛父嘅身咧，亦都有嗡啊空三個字嘅，就係身語意三個字喺度嘅。
叫啊，这边这边叫啊，都能看的甚至甚至我都冇睇到。咁樣跟住咧就係、去回向啦，就將我哋嘅所有嘅回向同埋發願嘅。真係大概係冇幾多，我想下。咁樣啦，依家啦，咁樣集師咧就將呢個法本咧口傳一次俾我哋嘅。산이 전순바는 지금은 두번째 연락해봐 저기 공연이 경우에 실부적인의 긴장으로 실어버는데 이게 저 엄수가 저하고 두두도 하나 남도 저 제바고 민가로 원전 제바 삼라시 지리고 달라고 달라고 저기도 내말을 줘봐야 이러게 그가 홍게 정말 저저저저는 그러지만 대사하고 그러시고 생제 진영은 여와고 참저 되고 바고 또 막가나 이렇게 하면 좋아하는 시죠. 咁樣咧就好隨緣啦。而家大家有問題咧就發問啦。有問題可以舉手嘅。下問啦。唔好意思，我哋都快啲嚟咧，我聽得唔清楚咧，就係咧 O 啦 O 啦，咁 O 就係紅色係嘛 ，O 同 R 係咩㗎？咁另外仲有咧就係其實都係 embrace 佛母嗰度啦，即係佛母嘅手咧應該係喺後邊嗰度㗎嘛，係咪？咁佢嗰兩件塊其實睇唔到嘅喎，如果咁講係隻件體嚟嘅。用的全身有的，要给这个没懂，这个这里有的他可以这个有蛮好的，超过蛮做这里痛啊！咁樣咧其實就唔使噶嘛，我哋觀修噶嘛，唔係照我自己嚟㗎，唔需要睇到嘅，即係後邊嚟嘅。咁樣即係咁樣。係啦。跟住佢就喺個頭頂上面。喺個頭頂上。唔係，佢嗰個佛嘅頸，佛嘅頸上。係啊。因為啲制度啲加巴拉啲，有啲能加巴拉啲掉下去嘅，因為植物嘅人打唔係咁樣啦，呢個咧有啲代表嘅，嗰個佛母咧已經先講過啦，白色紅你問下隔離啲名字嘅啦，係啦，紅色係啦。咁樣咧呢兩個咧，佢揸住一個頭蓋骨同埋一把月刀嘅，個頭蓋骨係代表咩咧？就係、空性嘅大樂嚟㗎，嗰個咁呢一個咧就係、大樂嘅甘露。咁呢個咧就係揸住個把刀咧，就要將我啲嘅無明咧切斷嘅。嗰邊。
問啦，係問得。個咪喺邊度啊？個咪喺邊度？聽見。唔該，我想問下咧，嗰個儀軌咧，我哋講日收啊。如果日收咧，應該早晚收一次啊，即早一次晚一次。啲收到捐款有咩經驗啦？啲咩唔得值嘅，啱我同公務啲錢會，但係呢個做到咁辛苦嘅話，佢差唔多咧，那啲全是冇錯。就要睇個先問啦。如果收個儀櫃咧，係咪日日做嘅？日日做咧，係咪早晚一堂咧？點樣啊？啱啱薩師就話啦，其實就要睇你自己時間啦嚟定啦。如果進行閉關的話咧，就一日做4堂嘅嚇。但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冇特別去睇你自己時間安排冇問題。另外想睇首歌㗎。你噏嘅淡色嘅都有，噏嘅淡色嘅係中國。都唔啊，松的，其他是没有办法写，松不过的，但是什么过他们就中国的，做那个，如果去干什么，如果去中国这种很难，是吧？呢個睇翻寧波車同你講過咩説話啦，係啦。如果寧波車同你講個密性嘅教點樣受就點樣受係啦，要睇翻寧波車嘅講法。另外咧，我想問下總咧係一個總結嘅，先改咗。總結係話化妝同埋最終結構是嘅話，啲我識探住嗰啲已經嘅添過啦，已經嘅青蛙面啊，康健嘅咁樣咧講話融入我應該咒輪啊，用個咒輪先，再由咒輪咧由呢個嘅下邊嗰個丫字開始咧，逐個按示低，仲有最後呢個亨字嘅，亨字咧最後尾咧就連有嗰個喇叭嗰度，即係個頭頂嗰個圈啊，跟住條蟲仔咁樣上。我想再講謝曬月咧嗰個如意座椅，即係下邊乜嘢？如意寶珠我哋。第幾頁啊？8。英語講。係。嗰個如意寶珠嗰度咧係有乜嘢？哦。利他嚟，利他嚟。而家係 last question。你好啊，我想問我聽唔到條條聲，唔該下。喺手指節顏色嗰度咧，有3條手指節，咁樣有手指公需唔需要有顏色？有1隻定係4隻手指有？我問下嚇，問得好啊！見工係好豐富嘅，佢鬆嘅，你知嘅喎，啲衣物都唔咁樣啊！拉瑪薩斯就開始。拉瑪薩斯咧，佢就話啦，佢有3節嘅。我話你哋可能得2節。因為我哋咁樣同埋又冇關係啦，我哋將佢分成咗3節啊。咁又完啦，問題係嘛？問。完啦，老師。仁波切，那个我阿公说寒枪，我们要你几多兵了？我姐你几多兵哦？嚇？
How many times have you recite? 一切有关速度，速度有力啊！呢個練奏咧幾多片咧就冇所謂嘅，睇你自己時間嚟定。可是文沒有回事。如果咧能夠咧越多就越好啦。而家嗰個奏咧放光係奏咩色啊？即係個奏東奏龍放光。我識吹係㗎嘛？唔係我識吹入邊卡到。冇乜特別嘅顏色，有陣時係比較強啲嘅藍色，或者係觀收咧5種顏色都可以嘅。咁想問下，黑色係咪真咧？黑紅色係咪魚嘅啊？其實嗰度啊，就清楚黑色係咪真？我諗係我。已經吐咗，有啲鬆吐咗鬆沽咗，咁樣咧頭先再講一次啦。咁樣就我哋裏邊嘅有3種色噶嘛，我哋手指嘅3節，最低嗰節咧就係黑色嘅，中間咧就係紅色，最頂嗰節咧就係白色嘅。咁樣最下邊黑色咧係2佛嘅2。中間咧嗰節咧就係魚嚟嘅紅色，咁白色嗰個咧就係代表佛嘅身嘅。睇咗個video 吧。如果能夠 YouTube 好清楚，再睇下先。呢個係 YouTube 嗰個出嚟幾大啦嘛？啲超級啦，希臘卡粒同啦，啲希臘卡粒咧嘅應該都得。咁樣咧個法本係寫希臘卡㗎，希臘卡咧就係一個少少代表一啲憤怒嘅相㗎，咁樣係指嗰個佛符喺度，特別係淨單指佛符㗎。我都諗住檢查下一次都過咗。而家我想問個奏輪放光嗰度咧，佢係放向4方8面咧，定係放上下點放，同埋放去咩地方？我識出啲嘅講出啲嘅，我識出啲嘅就出詩嘅出現啊，這等等。你做各式各樣的事，但是不能當工的話，謝什麼，然後就去做。
如果我哋要灌上嗰個咒輪放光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係四方八面都要放出去嘅。咁因為我哋嘅身軀咧唔應該有個阻隔喺度嘅，因為身軀係一個明空相向嘅身體嚟嘅，就唔會被阻隔嘅，啲光係可以透出去嘅。那个其他职业係咪淨係練個咒啊？你講，練抽筋馬跟練一啲練個中國嘅冇乜特別話唔得啊，係咯。最重要咧就係你能夠去觀修嗰個本尊嘅相清晰，咁就最重要嘅呢個範圍。其實喺個就話頭就等麻煩傳譯向今日嘅講者問個好單簡問題就係，有時我哋睇到係文字上嘅描述係日輪，有時係月輪，究竟呢兩者係個分外貌上面嘅分別咧？即係我自己sometimes sun this, sometimes moon this. So what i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se two discs? 相信嘛，就是高壓健康線，同時嘅熱脈健康線有啲高壓熱脈而家嘅單場，會出嚟個有冇嘛？这张也他们求了的，他修了道啊，他不了你们有的是，你对比过了的你个有的是，你们是送有的是，对面的送。咁樣咧，有一般嚟講咧，呢個月輪同埋日輪嘅關係咧，一般嘅本尊啦，如果係寂靜尊啦，佢就安住一個月輪上邊嘅，寂靜嘅。咁有一般嘅情況咧，如果係憤怒尊啦，佢就坐喺一個日輪嘅上邊嘅，即係太陽嘅上邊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少林金剛咧，佢就兩個都有㗎，唔止兩個係三個㗎，就係日輪、月輪同埋一個劫火嘅輪嘅，三個輪嘅。真的那说这里这样子忙吧了，他忙头的，因为他是习惯那些的人的家不进那个啦，他说西边啦这个对吧？因为人那里可能这个这了的那个都是来了，那送家的。送家完全可能没有的是看，真的你们这个下来就说话，你们马桶那样，你们的如果这个说话那么那些，最后的加过去马桶那样，滴起来的，如果这个东西，用我的那个的，肯定那个人们是真的讲起来的，起码说那样，第一个那真是什么特别不好意思啊，可能就到我的桌啊。那仲有嘅，師傅仲有開始啊，大家聽埋啊。咁樣咧，佢話好高興啦，我哋得到呢個少林金剛嘅灌頂啦，咁樣就講俾大家聽啦。咁樣好似琴日嘅開始一樣啦。咁樣依家嘅我哋喺481年之後咧，因為416年之後咧，就係啦。有第25代嘅呢個嘅歷經幾個皇帝出現嘅，咁樣我哋仲有嘅400年就會出現啦。但係雖然而家未出現啦，或者最後呢300年咧，佢就會發現好多嘅心咧，係同我哋咧係有，我哋會同佢聯繫到嘅，而得到佢嘅加持嘅。咁其實就好似啦，雖然佢未真實要到講要嚟呢個世界啊，即係400年未到。但係咧，依家咧就好似咧太陽初升嘅時候，未見到太陽，但係個天空咧已經見到一種嘅光彩，已經係開始晴朗嘅天，就同樣佢嘅加持已經開始嚟緊啦。咁樣咧，如果你能夠啦，就係去修持個少林金剛嘅修法非常之好嘅。咁另外啦，啱啱澤師咧就帶咗一啲咧，就係一個金剛薩埵嘅甘露丸嘅。呢啲金剛薩埵嘅甘露丸咧，就變咗1億萬變金剛薩埵嘅咒啦，係俾大家結緣嘅。